咁其實今日呢一條片咧，我可以好詳細咁樣解釋呢樣嘢，但係我今日想直接咁樣話俾你聽，究竟我哋而家發生緊咩事？OK，究竟我哋 as 一個男仔發生緊咩事？我亦都要我自己要用好多心機同時間，自己去諗下究竟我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我先真係解決到呢個問題。而呢個問題係我差唔多80%嘅男仔，80%嘅香港男仔，你幾多歲你都有嘅，你幾多歲你都有。OK，而呢個問題就係我哋真係一隻舔狗。OK，你係一隻舔狗。咁你而家睇到呢度啦，你個 ego 已經 shatter 咗，你個 ego 已經覺得我唔係舔狗，我唔係舔狗，唔係 shut the fuck up and listen to me， 你係 shut the fuck up and listen to me， 你係，我唔係呃你嘅 ，OK， 我唔係呃你嘅，你係一隻舔狗嚟嘅，但係你係一隻舔狗唔關你事，唔關你事嘅原因就係、可以話俾你聽嗰樣嘢就係、我哋由細到大都被灌輸嘅教育係完完全全由細到大，我哋被灌輸嘅所有概念、values、價值觀，對於愛情嘅價值觀，對於 dating 嘅價值觀，都係嘗試緊去令到我哋有幾自卑得幾自卑，令到男仔要睇到自己幾低得幾低。OK， 呢一條片我係講 dating 嘅，但係完全唔關一啲外在嘅嘢事，完全唔關錢啊、follower 啊、你個樣啊、你高度啊、你型唔型啊，呢樣嘢唔關嗰啲嘢事。呢一條片係齋講個 internal， 齋講我哋內心世界發生緊咩事。OK， 我要用好多嘅心機同時間，我先可以做嘅嗰樣嘢就係 舔狗化自己。即係簡單啲嚟講，我而家 paint 個 picture 話俾你聽發生緊咩事啦。Chances are 你睇緊呢條片嘅話，你係嗰80%嘅男仔嘅話，你而家 text 一個女仔，你會諗點樣 text 佢？你而家唔會有個膽量去 approach 一個正常樣嘅女仔，唔好講靚女啦，正常樣嘅女仔你都冇呢個膽量啦，係咪先？跟住唔好以為我串緊你 ，OK？ 我唔係串緊你。我只係話緊個真相俾你聽係咩啫 ？OK， 跟住你喺 IG 嗰度，你 follow 嗰啲大波妹，或者你睇嗰啲大波妹，或者你見到嗰啲正妹咧，你個心入邊冇諗過要去溝佢哋，你冇諗過，你已經覺得佢哋係咁樣。OK， 而呢一樣嘢唔係你問題，當然唔係。Sorry，我有講過，所有嘢都係我哋自己問題。但係呢一樣嘢係我哋原生天生被灌輸嘅價值觀，被灌輸嘅教育，對於愛情、對於 dating、對於溝女、call 溝女嘅教育所產生嘅。咁我而家解釋俾你聽啦，好簡單成件事。由細到大，香港呢個社會都會俾啲字眼你。對於 dating 呢樣嘢，都會俾啲字眼你。聽住啦，你女神、追女教學 ，OK？ 仲有咩啊？仲有而家啲咩哥布林 ，OK？ 即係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字眼咧，係一路都係我唔理 Threads 又好 IG 又好，你哋睇嗰啲咩啊？連登啊！如果你睇你睇呢條片，你睇連登嘅話，唔該你而家 delete 咗連登佢。連登嘅即係最低級嘅人先會用嘅 app 嚟嘅。OK， 呢啲咁嘅字眼由細到大都會灌輸咗落我哋個腦度嘅。你而家碌 IG whatever， 如果係香港人講關於 dating 嘅話，一定係用呢啲嘅字眼。點樣追女仔 ？OK， 我女神。我之前我都後悔啦，我之前都有用呢個 term， 我而家都唔想用呢個 term。呢啲嘢係
而家喺我 channel 係 ban 撚咗呢啲咁樣嘅字眼，係 ban 撚咗噶啦。OK， 你女神點啊 ？OK， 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啊。我喺我幼稚園嘅時候啦，我讀緊 K3、K2、K3 嘅時候啦，講緊係4-5歲嘅時候，我有一個 crush。我幼稚園嘅時候，我有個 crush 叫做糖糖。我每一日工人接我翻屋企嘅時候，我老母都會問我一句：阿仔，你追到糖糖未啊？你追到糖糖未啊？佢一定用呢個字啊 ，right？ 咁 fast forward，你大家都清楚發生咩事啦。當我要去追一個女仔嘅時候，連糖，okay？ 而呢一個舔狗 syndrome，呢一個舔狗問題咧，就係真係80%嘅男仔都有嘅，80%嘅男仔都對自己嘅自我價值係非常之低嘅。無論佢哋我出到去啦，我見到一啲真係靚靚仔仔、正正常常、高高大大嘅男仔，佢哋嘅吸引力 objectively 即係出到去外在嗰個吸引力喺呢度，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嘅自我價值喺呢度。OK， 得20% 嘅男仔係個自我價值喺呢度。聽住啦，呢度咪有兩個 metric 噶嘛，一個就係你嘅吸引力啦，但係呢個係你嘅自我價值。OK， 我出到去我咪成日同你講啊，有啲男仔係有莫名嘅自信，咁就係佢哋嘅 self-worth 喺呢度，但係佢哋嘅真正 attractiveness 喺呢度嘅啫。Chances are 你有機會嘅嗰樣嘢就係你有機會其實真正講吸引力 objective 吸引力，你係高過呢個男仔嘅，但係只係因為佢對自己嘅 self-worth， 佢對自己冇自卑感。所以佢溝女溝得多過女，所以佢溝到你想要嘅嗰個女仔。OK， 點解我咁講？因為 that's exactly what happened to me. Like genuinely, I just look at like what is happening overall。究竟發生緊咩事？亦都我而家出到，我見到好多男仔都係其實佢哋係 overall 係有吸引力嘅，但唔知點解佢哋對自己嘅自我價值喺呢度。而就係正因為而家個社會，而家話俾你聽點解呢件事會發生。OK， 而你只可以做嘅就係唔好再做嗰80%。你想 in general， 你想有一個好嘅 dating life， 你想揾到一個好嘅伴侶、好嘅女朋友，揾到一個好嘅老婆，有一個好嘅 relationship， 你只可以做嘅就係舔狗化自己，好似我咁。我真正做到呢樣嘢嘅時候係21歲。Okay， 我而家25歲，我亦都而家我話俾你知，我啱啱我上述嘅所有嘢，啱啱我講話approach 女仔，我而家係一啲緊張嘅感覺都冇。approach 任何女仔都係，我唔理佢係明星又好，我唔理佢係身材幾好都好，我唔理佢係乜嘢都好。OK， 我而家 text 女仔，我唔會 care 我講啲咩。我而家出到去，譬如我喺 IG 見到 whatever 正妹、大波妹 whatever， 我都唔會覺得自己會有嗰個要去追佢嗰個諗法。OK，whatever right， 因為我有一個 self-worth 喺呢度，亦都唔怕俾你知，我有一個 attractiveness 都喺呢度。OK， 兩樣嘢並存咗啦。但係我而家今日要做嘅嗰樣嘢就係推翻你個 self-worth 上去。我唔理你而家個 attractiveness 喺邊啦，我唔理你而家出到去有幾有吸引力啦，我唔理你出到有幾型啊 whatever right， 我唔理呢樣嘢，我淨係想你喺呢條片。我今日話俾你聽，你個 self-worth 推翻上嚟。而我話俾你聽點解我哋而家個 self-worth 咁低。OK， 而家我話俾你聽，全個社會都想貶低我哋嘅self-worth， 全個社會都想貶低我哋對自己嘅價值。OK，in terms of in general 啦，dating 啦，我唔知你有冇聽過 dating coach。whatever， 你有框架噶嘛？框架嘅意思就係 frame， 框架嘅意思即係其實 overall 就係你嘅自信，我個自我價值，我個自信。當你同一個女仔傾偈嘅時候，你嘅 frame 係低過佢，佢講一兩句嘢，你就即刻你即刻，譬如佢講一兩句嘢，佢講喺 texting 串你一句咁樣，你即刻起晒槓咁樣，然之後佢話佢話你矮，跟住你即刻個 frame 冇晒啩，whatever right， 然之後出到去你見到就咁，因為佢靚，你已經緊張嘅時候，你個 frame 已經收咗皮啦。但係個重點就係因為你對自己嘅 self-worth， 你對自己嘅自我價值，你對自己嘅自信喺呢度啊嘛。OK， 跟住你同一個女仔傾偈嘅時候，永遠你一定要高過佢，或者呢度，或者同佢平排。OK， 但係 in general 其實我而家出到去係我喺我眼中。我覺得我 self-worth 喺呢度，但係我唔會睇低女仔嘅，我唔係叫你睇低女仔，
我係叫你對自己嘅 self-worth 變高啫。self-worth 你自己嘅自我價值變高，有幾高就幾高。OK 呢樣好重要嘅。OK 而亦都就係我要做嘅嗰樣嘢就係呢條就係個舔狗線啦。我由細到大都係喺呢度嘅，然之後我要真係要 go through 好多嘢，我先可以去到呢度嘅。但係我而家幫你拍嘅片，點解我唔會講啲戇鳩 dating advice？我唔會好似嗰啲 PUA 撚咁樣同你講話，喂，你跟住呢個 script 講嘢啦，你跟住呢個 script text 呢個女仔啦，冇可能發生嘅嘢，因為我唔怕俾你知，啲 dating coach 第一件事，啲 dating coach 係唔會幫你揾到自信嘅。OK， 當然你可以扮有自信啦，你 text 嗰陣時可以扮有自信啦。我唔怕俾你知，你而家 text 緊個女仔嘅話，我可以叫你 exactly 講呢兩句嘢，你個女仔會即刻中意你。OK， 我真係可以同你講。你有幾句嘢可以真係同佢講，然之後佢而家可能即刻會中意你。OK，that's true。但我唔怕俾你知，出到嚟見真人就見真章㗎啦。所以無論你 texting 幾好都好，無論你想點樣假扮有自信都好，你真人冇自信，你真人冇自我價值，冇 self-worth 嘅話咧，都冇用。OK。所以點解我而家就 overall 我而家拍嘅所有片，我嘅 course curriculum， 我做嘅所有嘢 ，OK， 全部都係想你哋 get rid of 你哋嘅舔狗 ness，get rid of 你哋而家有嘅嗰一個處於緊嘅嗰個狀態。OK， 而家呢樣嘢 OK， 我而家解釋嗰樣嘢俾你聽，唔關你事咁咯。成件事唔關你事嘅原因就係因為唔怕俾你知，而家你上網睇，全部都係想令到你有幾自卑得幾自卑。Okay， 最 recent 而家個社會啦，點解我要 target Gen Z？ 因為你哋係好撚慘啊！你哋 Gen Z 好撚慘，好似全部 media 都係想你自卑，全個 media 都想你自卑，全個 media 都想你同女仔講嘢嘅時候咁樣。OK， 我要 undo this fucking damage。我做嘅所有嘢，我嘅 course。我嘅sorry， 我講咗，我嘅 course， 我講嘅所有嘢，我拍嘅所有片，我要你 undo this fucking damage， 我要 undo 呢個 society 呢個社會俾咗你嘅 damage。OK， 你而家出去，無論你 look real look 乜嘢都好，人哋就會叫你咩追女教學呢啲咁嘅字眼，追女仔係要攞嚟追嘅，女仔係要攞嚟追嘅 ，right？你要去追嘅，你女仔係要攞嚟追嘅，呢啲咁嘅價值觀全部入咗你嘅潛意識，跟住之後仲有啲咩 right？ 你女神咯 right？ 我之前我有拍過一兩條片係講女神呢兩個字，我都好後悔嘅，呢啲字眼根本就唔應該出現。OK， 根本呢啲字眼係唔應該出現嘅，但係 in a 廣東話 culture，in 我哋香港 culture 就係有呢一樣嘢嘅出現。女神，我女神，乜，你睇 ViuTV 咩女神計劃 ，OK，whatever it is， 電視劇 TVB、ViuTV、Reels、Threads， 總之你 consume 香港 media， 佢就要你做舔狗，就係咁簡單。你 consume 你係一個香港原生家庭長大嘅 ，OK， 你就係佢就要你做一隻舔狗，就係咁簡單。你就會同女仔 texting 緊張，你就會喺一個女仔隔離嘅手震。你就會唔夠膽同女仔講嘢，你就會一同女仔講嘢你就睇到自己咁低，你就會去揾 PUA coach。我同你講揾 PUA coach 咧，你越揾咧，你越睇 dating advice， 你越睇呢樣嘢咧，你就越舔狗。我唔係呃你嘅，點解啊？因為你而家將女仔放咗做 everything that PUA does，dating coach does 就係睇女仔睇到好似一個關卡，睇女仔睇到好似一個 boss 要去打咁樣。你諗下幾弱智？嗰20%嗰2成嘅男仔係唔會咁睇嘅。嗰20%嘅男仔係唔會當一個女仔係一個關卡。當你好似當一個女仔係一個關卡，有個 boss 要去打嘅時候，你咪會喺度諗要用咩 pick up line 咯，你咪會喺度諗要用咩 texting 技巧咯，你咪會諗下要用咩戇鳩技巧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你出到嚟，你咪會做呢一啲咁樣嘅嘢咯，你咪會做呢類型嘅嘢咯，因為你當佢係一個關卡啊嘛。我打機嘅時候，我要打 boss， 我打 RPG， 我要打呢個 boss， 我都要諗下出咩裝啦，我要睇下用咩連技啦。你咪戇鳩啊 ，right？ 如果你係嗰啲 PUA 撚，你係嗰啲真係有睇 dating coach 嗰啲 ，cut it off first。
OK，我唔係講呢個世界冇 game，呢個世界有 game，一定 genuinely。我同你講，同女仔講嘢嘅時候，一定有啲技巧可以用嘅。但係 at this stage，你而家第一樣要解決嘅就係 de-舔狗化你自己先啦。game 係一啲後期 develop 嘅嘢嚟嘅，你哋連基本功都未做好。即係你打網球，我打 boxing，我打網球 boxing，我都要學好基本功先啦。基本功就係你同女仔講到嘢先啦，係咪啊？你同女仔講嘢唔會係一隻舔狗先咯，呢個係第一件事咯 ，right？咁但係又係嗰句啦，係好慘嘅。我哋而家跟住再加埋係啦，電視劇 whatever，全部嘢都係要咁樣撳低你嘅時候咧，係我明嘅，全部嘢都係咁樣撳低你。跟住而家再加埋嗰啲咩哥布林啊，boom 再撳低，跟住再見到啲大波妹啊，你哋每日 J 啊，你知啦，你睇我 channel 你都知啦，你日日睇鹹片，日日 J 大波妹，一定影響你自信嘅。OK， 影響你個自信啊，出到去嘅社恐啊，影響到你同女仔講嘢100%，因為你有羞恥感。OK，好正常啊呢啲嘢。全部有一個 media 都係撳低緊你，全部 media 都係想你嘅自我價值有幾低得幾低。所以我就話俾你聽，我想做嘅嘢就係幫你哋打破呢樣嘢。OK， 好簡單。好簡單，而今日我又係講嗰句啦，我要 at least 今日 paint 個 picture 話俾你聽，究竟發生緊咩事。OK， 而你要 work towards 邊度？你嘅 objective， 你有個目標就係 de-舔狗化自己。That's all I did。當我 de-舔狗化咗自己，當我21歲發現，即係我同你講過啦，我20歲嘅時候，我俾3個唔同嘅女仔 friend zone right。Sorry，我20歲之前俾3個唔同嘅女仔 friend zone過，跟住我先發現 holy fuck，this shit does not work。我一日唔搞掂我嘅舔狗 nuts， 我一日唔搞掂我自己對自己嘅自我價值呢個問題咧，我點都唔會上到去，我點都唔會 attract 到吸引到我真正需要吸引嘅女仔，點都唔會去到嗰度。OK，咁仲有喺呢個 story， 喺呢個 in terms of 喺呢一個話題呢個 topic， 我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OK，咁而家亦都話俾你聽。你真係要開始真係 consume 少啲 media 啦，用少啲手機。手機係我哋而家最大嘅自卑感來源。OK， 然之後好多人都問我：喂，點解你個 course 明明係 dating course 嚟嘅？點解你會教人點樣去 get rid of 佢嘅自卑感嘅？點解會有個 class 係教我點樣冇咁自卑 right？因為如果你解決到你嘅自卑感問題嘅話，你已經贏晒啦，你已經唔係再係一個白性嘅男仔啦。即係身邊我有好多男仔都係一啲，即係我唔怕俾你知係一啲高質嘅男仔嚟，一啲 first of all nice 嘅男仔，識着衫、識講嘢 whatever， 呢啲外在嘅嘢，啱啱講咗外在嘅嘢、吸引力嘅嘢，但係就係唯獨是唔明點解佢哋嘅 self worth 咁低，點解佢哋嘅自我價值咁低，唯獨是就係咁。而個原因，我而家 analyse、observe 完，發現嘅嗰樣嘢就係，我哋已經潛意識細個嘅我都係咁，20歲前嘅我都係咁，潛意識覺得女仔係要攞嚟追，女仔係要被抬高。OK， 呢啲係我而家刮翻你個腦，話翻俾你聽究竟發生緊咩事。咁而家大家我就係想你哋知道究竟發生緊咩事。而 all I did was flip 個 script，OK，flip 個 script。我喺呢度嘛，我自我價值喺呢度嘛，但係其實我發現嗰樣嘢就係我吸引力喺呢度，咁點解我唔上翻去咧？就係咁簡單嘅啫。點解唔上翻去？點解我同呢個女仔講嘢嘅時候，我要咁舔狗咧？點解我同呢個女仔講嘢嘅時候，要覺得佢係咁樣咧？要抬高佢嚟賣咧？OK，冇呢個必要，就係咁簡單。如果你想第一件事，你想 deal with 你嘅 dating life， 你想真係 quote on quote 溝到女嘅話，你要將你呢個潛意識個社會放落嚟你個腦入邊嘅嘢，你要剷除佢。OK， 咁你就會而家我就話俾你聽，當你做咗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釋放解放，真係解放，個人開始真係明白原來 dating it's all about 你嘅自信 ，all about 出到去，我可唔可以喺呢個女仔面前做到真正嘅自己？而我出到去嘅時候，我而家可以咁 charming 係因為我喺每一個女仔面前我都係做緊自己。OK， 我真係 show 到個 inner personality， 呢個係 dating 嘅最高境界，就係我可以喺一個女仔面前完全唔需要
戴任何面具，完全唔需要喺度用任何咩 technique 咁樣戇鳩嘢，right？就咁行過去 hi，講我自己想講嘢，approach 呢個女仔，就係咁簡單，冇其他嘢，就係咁樣。